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今日係10月12號2023年，我係 Boris。首先聲明呢個 video 係做教育用途，請大家唔好用我嘅分析作為投資決定。如果投資嘅話，請同你投資顧問查詢。今日 CPI 嘅 number 公佈出嚟啦，就 market 就 sell off 啦。咁今日同你探討到底呢一個係一個新嘅 sell off 啊，或者呢個係一個買入嘅機會啦嚇。所以千祈唔好錯過今日嘅 video 嚇。咁另外咧，我哋會睇一睇咧個波動指數啦嚇，睇一睇係65分鐘嘅 Elliott Wave Pattern 啊，就係個 bottom 上嚟之後，個 Elliott Wave Pattern 到底係點樣嘅咧？金同銀係唔係買入嘅機會咧？同埋油價金同銀嘅 daily 圖同 weekly 圖啦，係咪話俾我知呢個時間係一個買入嘅機會啦？咁我哋仲要睇一睇呢個全球嘅 World Index ACWI， 就係到底呢個整體國際市場係咪有個買入定係繼續 sell off 嘅機會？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今日公佈嘅係 CPI 啦，就 Consumer Price Index， 基本上係通脹嘅指標啦。CPI 就分開咧，就係普通嘅 CPI 同埋 core 嘅 CPI 嘅。咁 CPI 咧就包括埋咧就食物同能源，咁呢個都係正常嘅。OK 但係美國咧就搞個 core CPI， 就將食物同能源就將佢減咗出嚟嘅。咁咧即係代表即係最 essential 嘅嘢咧，其實咧就唔計落去。其實大家可以知道就係呢啲都係 manipulate 市場嘅方法啦。咁今日公佈嘅 core CPI 咧，即係話唔計food 同埋 energy 咧，喺一個月之間嘅改變咧，係 core 咧 forecast 嚟講咧，就係0.3對0.3啦，即係原本預計0.3，結果係0.3，所以冇乜大嘅改變啦。咁 CPI month to month， 當你計埋 energy 同 food price 入去嘅時間咧，就係 forecast 同埋 actual 咧就多咗0.1咁多嘅。OK， 而呢一個咧就造成咗市場嘅 sell off 啦。另外咧 core CPI 咧，如果你計一年喺12個月入邊咧嚟講咧 ，forecast 同 actual 咧都係一樣嘅啫。而 CPI 嘅 year of year 咧，即係一年入邊啦 ，forecast 係3.6咧。而真正係3.7，所以整體嚟講，如果你係計埋食物同埋能源嘅話咧，喺12個月入邊咧，即係預計咧同埋實質嘅CPI number 咧係多咗0.1咁樣啦。咁而申請呢個失業周濟嘅咧，就 forecast 原本係21萬咧，而家實質咧就20萬09千，咁即係呢個唔係太大分別啦。所以0.1% 嘅 CPI 令到市場咧產生咗好大嘅改變嚇。第一個咧，我哋睇到 yield 啦，就係10年債券息口咧突然間飆升翻上去啦，係升咗成2.5%嘅。咁我哋早喺4日前咧見到咧10年債券嘅息口位咧係產生咗呢個 long tail 嚇，呢個4.8.87厘咧就開始回吐啦。咁呢個咁大嘅反彈啊，係一個技術反彈啦，定係一個升幅嘅繼續嘅延伸咧嚇。另外就美元啦，美元亦都受到息口嘅支持咧，就反彈啦。但係美元咧係跌破咗呢一個喺7月上嚟嘅升勢嘅趨線啦。咁跟住咧反彈翻去趨線呢個阻力位噶。如果你睇一個星期嘅股市嘅表現嘅話，其實咧基本上大部分股票咧都係一個 positive return 嚟嘅，特別係大家睇到係科技股啦，energy 股咧亦都係好多係 positive 嘅，甚至 industrial 股啦，咁 communication 股亦都做得唔錯嘅。比較弱嘅咧，我哋可以見到咧就係呢一個嘅consumer defensive 啦，防守類型股啦。同埋咧呢一個係medical 股嘅。如果我睇睇道指啦，道指大家如果留意啦，佢喺呢一個位置咧，即係我哋講緊喺34,750點呢啲位咧，係一個好高嘅交投量嘅，即係跌落嚟嘅交投量啦。咁所以咧，
如果個市場反彈翻呢一個34,750點至到35,000點呢個位咧，係一個最主要嘅阻力位嘅。但係如果你畫一個 trend line 跌落嚟嘅話咧，即係我哋叫斜嘅跌落嚟嘅 trend line 咧，佢阻力位咧亦都會喺差唔多喺呢一個位置，即係話34,250點啦，或者我哋係呢一個成個 retracement 跌幅嘅一半呢個位嘅。咁我相信呢個反彈基本上都未結束嘅 ，OK， 起碼都要 test 下呢啲位先啦。嗱，至於 S&P 500咧，就個圖就比較複雜好多啦。大家睇到咧，嗱呢個有個 gap 位啦，有個跳空嘅 gap 位啦，咁佢啱啱碰到呢個 gap 位咧，開始咧就有阻力啦。第二個咧就喺上邊呢一個有 shadow 呢個位啦，就係呢個位咧係一個最高嘅交投量嘅地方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度亦都有個 declining trend line， 同埋咧呢個50天平均線嘅 ，OK。咁如果 S&P 500咧能夠 fill 咗呢個 gap 嘅話咧，咁佢就好大機會就會 test 呢個 trend line 嘅阻力位啦。因為我哋睇到而家 NASA 咧基本上就 test 緊呢一個位置嘅 ，OK。咁如果佢再能夠上去嘅話，呢個位置咧就成為佢最後嘅阻力位啦。一旦能夠衝破，基本上就4,500點啦。咁 S&P 500咧就好容易就會再次探呢個4,600點噶啦。嗱，至於 Nasdaq 100咧就係碰緊呢個 trend line 嘅阻力位啦，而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相當之阻力大嘅原因係呢啲位置咧係最高嘅交投量嘅阻力位啦。一旦佢能夠突破15,618點咧，新嘅 uptrend 就會開始。大家睇到 Nasdaq 100咧個反彈係比起所有其他指數都強嘅 ，OK。嗱，至於 Russell 2000咧，亦都喺底部開始反彈啦。嗱，今日我哋睇一睇 Russell 2000佢嘅交投量啦。大家睇到2022年嘅時候，當佢由喺11月嘅時間，即係2021年11月開始跌落嚟嘅時間咧，呢啲嘅交投量咧都係相當之大嘅。2022年嘅1月啦，2022年嘅5月啦，嗱，咁跟住咧交投量開始減少噶啦 ，OK， 直至到咧喺今年嘅3月嘅時間，因為銀行嘅危機啦，咁呢個交投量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基本上嚟講，呢啲都係 panic selling 嚟嘅，可以咁講嚇。但係大家睇下跟住呢啲嘅 bottom 啊，同而家呢次跌幅度啦，我哋見到佢嘅成交量咧，其實根本就係唔高嘅。佢就算佢 selling volume 都係好低嘅。即係證明個市場基本上都已經係 sell 得七七八八嘅啦 ，OK。咁如果 Russell 2000能夠守住呢個位嘅話咧，基本上咧大嘅指數應該都係 positive 嘅。嗱，咁我哋睇翻一日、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表現啦。嗱，今日當然係滿江紅啦，所有嘅板塊今日都係 sell off 嘅，冇乜邊個係即係 positive 嘅啦。嗱，一個星期嚟講咧 ，energy 咧仍然係相當強啦 ，utility 係有好大嘅反彈咧，原因就係息口開始跌翻落嚟啦。technology 股亦都係受到息口跌翻落嚟嘅反彈啦 ，communication service 啦。連 industrial 啦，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息口 sensitive 嘅行業同埋 cyclical 嘅行業啦。咁表現最差嘅反而係 consumer defensive 嚇。喺一個月入邊咧，大部分嘅板塊都係negative 嘅，只有呢一個 communication service 咧係 positive 嘅啫。嗱，咁我哋睇一睇 market breadth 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將有幾多 percentage 嘅股票喺20天平均線以上咧，除一除呢一個有幾多嘅股票咧喺50天平均線以上 ，OK。通常咧喺一個逆轉嘅時間咧，我都會見到呢一種嘅情形，就係話咧20天嘅平均線咧開始好多嘅股票上翻去20天啦。而大部分股票能夠帶動升嘅話咧，而50天咧就會跟住佢開始升 ，OK。咁所以咧，我哋每一次有 market thrust 嘅時間咧，都會見到同樣嘅情形會產生嘅。嗱，另外咧就係個 PMO buy signal 咧，亦都開始升得比較強勁啦。呢一個係納斯達克100啦，大家見到已經去翻咧9月頭嘅時間嗰個嘅高位㗎啦 ，OK。而佢 PMO 咧亦都係底部咧開始產生 crossover 啊。
嗱，咁到底呢個市場值唔值得買入呢？正如我上個星期講呢，就市場已經波動咗，應該就係可以繼續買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睇埋我哋下邊嘅 video，大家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咧訂購啦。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做呢個 preview 咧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